係有好多好深愛嘅 display 啦，即係呢個蠟筆小新啦，同埋呢個切卡華呢個之間，我需要辦公啊，冇張台啊，我坐喺呢度咧，其實就可以攞嚟用噶啦，係咪好方便先？當然呢個係最終嘅 version 啦，同埋呢句説話好多 display 啊。嗱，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日出康城嘅12期 Season Place 啊！呢個屋苑咧已經遲咗成半年咧先交樓噶啦，屋主咧年幾前已經揾我哋咧做設計家私噶啦，我咧幫佢做咗幾個唔同嘅隱藏收納空間喎，即刻帶大家上去睇下。好啦，咁入到嚟呢個單位啦，首先睇翻，因為全新樓咧，發展商都已經配送咗某一啲嘅入場櫃㗎啦。好似因為入門口呢度咧比較窄身嘅走廊啦，右邊咧發展商已經做咗一個物櫃啦，然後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左邊呢度咧，因為我哋玄關位咧，客人都想有一個換鞋嘅地方啦，同埋收納鞋櫃嘅，所以喺呢個位咧，我哋做翻一個比較窄身啲嘅一個鞋櫃啊。咁佢係一個咧下反門嘅一個設計嚟嘅。佢下反門嘅設計嘅好處就係佢可以做翻個櫃會薄身啲。咁如果一般我哋做鞋櫃嘅話，可能35cm 左右咧，會令到個走廊咧就好窄㗎啦。日後入家私都比較麻煩啲嘅。咁呢個位咧中間做咗一個中空嘅鞋櫃啦，做翻2層放鞋嘅地方啦，而下邊咧都做咗個離地嘅設計嘅，咁亦都可以有陣時有啲拖鞋啊，或者啱啱收工翻嚟想咁快擺入鞋櫃嘅鞋咧，都可以放喺呢個離地嘅位置。咁而呢一個背板你睇到都有啲 display 放咗喺度啦，咁我哋就做咗一個動板嘅設計啦，上面可以活動式咁樣放一啲咧層板啊，咁全部角嘅位置咧都會做翻啲圓角嘅設計。再行入多少少啦，呢邊係開放式廚房啦，因為原裝嘅廚房呢個都係白色嘅，咁所以我哋喺個廳嘅設計裏邊咧都盡量呼應翻個廚房嘅一個顏色啦，所以係用咗一個原木色啦，配搭一個灰白色嘅一個木紋咧，去做翻晒我哋成個廳嘅家私設計嘅。嗱，咁見到啦，呢度有一個轉角位啦，咁其實佢裏邊都有啲小心思喺度嘅。嗱，打開咗嗰個門之後咧，屋主都掛咗一啲遮喺度啊，然後一路延伸入嚟咧，就做咗一個 L 位嘅一個儲物櫃嘅，全中空嘅設計啦，咁啊方便可以放下呢啲咖啡機啊、飲水機啊嘅物品啊，咁中間呢個位偷空咗設計，做翻個滲燈效果啦。因為今次呢個樓底咧都比較高嘅，大概有3.1米左右啦，咁所以屋主都希望運用晒成個樓底高度咧做翻儲物，同埋咧其實係有好多好深愛嘅 display 啦，即係呢個蠟筆小新啦，同埋呢個切卡華呢個位啦。首先啦就做咗一個向上反嘅一個玻璃門，咁啊到時咧可以放翻一啲酒杯啊或者咖啡杯啊等等嘅一啲物品。咁而上邊咧我哋喺最頂個位置咧都做咗一個橫向式嘅一個 display 櫃啦，咁見到我哋依家都已經放咗好多 display 喺度啦。喺收咗樓之後咧，咁我哋都同屋主去溝通啊，究竟我哋要唔要將個玻璃櫃咧延伸埋過去嗰邊咧？咁啊都講一講呢個櫃嘅功能啦。我哋都係比較擅長運用空間啦，做一啲隱藏式嘅收納櫃。屋主就唔希望喺呢度咧長期放咗一張餐台，咁所以我哋亦都做翻一張活動式嘅隱形餐台啦。呢一個設計咧，之前我哋都做過好多次㗎啦。不過今次咧有少少特別就係，除咗做呢一個隱藏式嘅餐台之外咧，其實下邊仲有個儲物櫃嘅。咁你就可以睇到啦，啱啱完整咁樣收埋咗一個掃地機械人。咁啊設計小心思要留意翻啊，掃地機械人要出嚟做嘢㗎嘛，係咪？咁我哋咧啱啱偷翻一個高度，當佢夜晚黑要掃地嘅時候啦，就喺呢度捐出嚟咯。咁而裏邊咧，因為呢個款係有水箱款，所以個高度咧係啱啱好嘅。好啦，咁啊不如都嘗試下開下呢張台啦。呢個係一個隱藏餐台啦。其實我哋開出嚟成張台咧係可以靈活咁搬去唔同嘅位置嗰度開餐都冇問題啊嘛。嗱，其實呢張餐台都係一張幾大嘅，大概1.1米左右。咁其實開都好方便嘅，同埋好穩陣啦。因為呢個設計係有4隻腳，同埋啲邊位啦，我哋都係會做翻一啲圓角嘅收邊啦，唔需要太過擔心話容易撞到啊咁樣。咁都講一講個使用方法啦。除咗佢開出嚟周圍碌，亦都你嫌佢太大張咩？咁我又可以推翻1/3入去嘅。有時有啲屋主咧都係長期放張台喺度，咁呢一個 size 咧都幾適合長放餐台嘅一個尺寸嚟嘅。咁你如果譬如真係平時都想收納啦，咁收翻埋佢啦。又或者甚至乎咁樣都係一張餐台嚟嘅。假設我有張凳喺度，突然之間我需要辦公啊，冇張台啊，我坐喺呢度咧，其實就可以攞嚟用噶啦，係咪好方便先？收翻埋都好簡單啦，對翻正個窿位，推翻佢入去。咁就可以完美咁樣收納咗呢張餐台啦，而上邊亦都好多唔同嘅儲物櫃啦。咁基本上呢間屋咧個廳嘅收納空間咧係非常之足夠嘅。哇！呢個位咧就係嚟緊會放梳化啦，因為暫時梳化仲未送到咁啊，擺張凳喺度坐住先啦。嗱，梳化對面當然係電視櫃啦，因為屋主都係兩口子啦，咁好多時喺屋企會玩下遊戲機啊，又或者係聽下音樂咁樣。對面咧做翻個電視櫃，我哋今次唔做太多嘅儲物空間啦，因為我哋大部分嘅收納位咧已經去咗嗰個飯廳嘅 L 位嗰度啦。咁而呢邊咧都有少少設計上嘅功能，例如我哋有時要 set 一個位去到放subwoofer咁樣咧，咁其實都好難揾到個位嘅。咁呢度咧好得意地咧有個窿嘅喎，呢個咧又係一個冇底板嘅設計嚟嘅，偷咗個圓窿窿咧就係方便咧到時低音喇叭啦放喺裏邊，可以直接將一啲嘅音響啊或者嗰啲震動感咧就傳晒出嚟咁，所以呢一個心思設計咧都可以留意翻。呢邊咧就收翻一個內嘅彎位，而上邊咧都唔做太多嘅儲物空間啦，淨係做翻一個薄薄地嘅一個層板，加翻個滲燈效果，營造翻一個簡約舒適嘅氛圍啊。好啦，咁啊不如依家參觀埋2間房先啦。
好啦，咁啊首先睇下呢一個嘅書房先啦。咁啊因為屋主其實都係兩人居住啦，咁啊所以咧都只係需要一個睡房嘅啫。咁呢個中房咧就係俾佢哋攞嚟收藏一啲 display 啦，又或者係一啲儲物用途嘅。咁其中有一個最特別嘅位置咧就係喺呢邊啦。咁其實呢個窗台櫃咧就唔係淨係好似一個矮櫃咁簡單嘅喎，其實佢咧係收納咗一個電子琴。打開咗呢個下反門之後，其實裏邊有拉燙板嘅。嗱，依家未放電子琴啦，咁用完之後咧推翻埋入去裏面，收翻埋佢。咁啊平時又唔驚惹塵啦，用嘅時候又可以用到。最緊要係台面個空間都可以用嚟當書台啊嘛。好啦，咁啊窗邊呢個位咧，因為我哋成個櫃咧做到最近貼窗嘅，咁其實都會留意翻將出邊嘅陽光咧引入翻入嚟呢個室內啦。呢個位偷咗空位都冇嘥㗎，其實咧上面做咗個掛衣區嘅。咁好多時啦，有啲位置冬天嘅褸啊，或者可能啱啱着過一次未想洗嘅衣服掛喺呢一個位置嗰度，時間咧亦都可以令到成間房咧個空間感咧係提升嘅。咁啊呢邊咧，我哋嘅牆身咧都唔會嘥。之前講過啦，今次屋主都提前咗，其實年幾已經揾我哋做設計啦。咁所以中間咧都有兩三個版本改動過。咁當然呢個係最終個 version 啦。咁呢個位置本身有幅牆仔喺度都唔好嘥啦，因為屋主太多 display 要擺放出嚟，咁所以咧盡量偷晒所有嘅位置。包括呢個位咧度都係一個公仔牆啦，再加埋連呢個位都唔嘥喎。因為當其時咧，屋主都話呢個位好唔好做個吊櫃啊，我就都有提議過會唔會可能好壓迫嘅。因為如果要做吊櫃嘅話咧，一定要高過起碼高過自己個頭先啦。亦都係因為太多嘅 display 要放啦，所以咧都做埋吊櫃。咁我哋會做翻一個差唔多1.9米高嘅一個吊櫃啦，下邊收翻個大龍角，所以咧正常嚟講咧都唔會擔心咧會撞到頭嘅。咁啊，我哋入埋主人房睇埋啦。哇，好啦，嚟到主人房啦，一嚟到已經有個主題嘅地氈喺度啊。咁其實咧，屋主咧都係好着重收納空間啦。今次呢個裝修咧一步到位啦，唔會再短時間裝修，一次過將啲收納空間咧全部做到盡。包括下邊呢個位置，我哋都係做咗3級嘅地台床嘅。嗱，咁啊通過呢個2級地台，地台當然啦都會有佢嘅非常之大嘅收納啦。咁呢邊咧都係做咗一個到頂嘅全高衣櫃㗎啦。都係嗰句啦，可能我講咗好多次啊嘛，呢句説話好多 display 啊。佢連呢個櫃咧都做埋一個到頂嘅一個 display 櫃。咁啊嚟緊都會將啲公仔啦放晒上去㗎啦。咁啊亦都啦係咧 LED 嘅滲燈效果啊嘛。顏色方面咧都係呼應翻客廳啦，用咗淺木色咧同埋一個好淺嘅一個灰白色嘅木紋嘅。到頂衣櫃啦，增加翻晒成個房嘅空間收納啦。靠窗邊咧就做咗一個5尺嘅一個油壓床啊。床頭位置都唔會嘥嘅，就做咗一個好薄大概15cm嘅床頭櫃，可以放下啲電話啊，即係鬧鐘啊、紙巾等等啦。而床下邊咧有一個超大嘅一個收納空間。之前咧都經常同大家介紹就係全新樓用一啲慳錢快捷嘅方法去做輕裝修啦。其中一個輕裝修就係我成日都會講嘅改電掣位啦。因為原裝嘅電掣咧全部都係下邊嘅，咁我哋訂做家私，咁啲家私冇理由避開晒電掣㗎嘛，係咪？咁所以我哋輕裝修嘅方法咧就係話啲電掣位全部都會改翻喺一啲我哋想去嘅地方，只係需要我哋現場安裝家私嘅時候咧，同師傅夾位置咧喺個家私背嗰度咧拉線咧就可以改到啲電掣位㗎啦。咁好似呢間房咁有幾個電掣位啦，床尾啊、床頭啊都分別改咗幾個電掣位，咁其實就好方便嘅。好啦，嗱，今次咧嘅單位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唔知你哋咧對今次嘅裝修咧又有冇啲咩意見，或者中唔中意我哋今次嘅設計風格同埋呢啲隱藏嘅收納空間呢？如果你嚟緊頭痛緊點樣裝修，又或者訂做家私嘅話，歡迎留言話俾我知。一有新片咧第一時間通知你。我係 Benny，下次見，拜拜。